3號強風信號仍然生效。中午12點鐘，強烈熱帶風暴洛坦集結喺本港嘅西南偏南，大約470公里，預料向西北偏西移動，大致移向海南島。咁對於香港嘅威脅減弱，天文台稍後會考慮改發取消3號風球。按照現時嘅途徑，洛坦會喺未來幾小時喺香港嘅400公里外掠過，而且咧係逐漸遠離香港。當香港嘅風力減弱嘅時間，天文台咧就會喺晏晝考慮取3號嘅強風信號。趙佩如咧而家就喺大埔嘅市中心。趙佩如啊，外面嘅天氣點啊？係啊，黃雅宇，咁我而家喺大埔中心呢一度啦。啱啱就停咗雨，咁不過咧就天氣都仲未係好穩定，咁間唔時咧都會吹起大風，咁啲雨啦都係停下落下咁，不過咧就見翻啲陽光啦。咁天文台啦就話，聽日嘅天氣咧仍然都係會有雨，咁不過風勢啦就會緩和好多。咁不過佢哋提醒民啦，海面就會有大浪同埋會有湧浪，呼籲市民要遠離岸邊同埋停止所有嘅水上活動。咁我哋會繼續跟進風暴嘅消息，先將時間交翻俾新聞部。